大家呢個咧就係我個 flat 啦，咁跟住呢啲走廊，跟住隔離都係房，跟住咧呢度咧就係個廚房啦。咁我廚房就有張台啦，呢個係我 flat 嚟，佢琴日整咗個蛋糕，跟住佢話我哋可以食咯，勁好人咯，我已經食咗2次，我琴晚食咗一小塊佢俾我，今日又食咗一小塊，跟住呢個有2個雪櫃啦。跟住我咧就係用緊呢右邊嗰個啦，跟住呢啲嘢唔係我嘅，呢一格咧就係我嘅，跟住呢一樽奶都係我嘅，跟住咧冰格嚟講咧，呢一格係我嘅，啱啱就執咗一輪，因為我想買啲雪藏嘢翻嚟擺啊，跟住咧呢一度就係有啲熨斗同埋啲清潔用具，但我想講呢一個掃把啲塵仲多過我間房啲塵，真係唔掃好個掃。跟住呢張台未算太亂，我覺得還可以接受，嗰個是但都冇人理嘅。跟住啲垃圾桶啦，跟住 food waste 啦，跟住星盤，而家個衞生狀態上算還好，遮住1個星期。跟住水煲 toaster 爐頭爛爆咗咯，想講揾 Conan 嚟整，但佢仲未整。跟住焗爐啦，微波爐啦，跟住呢啲櫃就係每人一個櫃啦。跟住本身我嗰個咧就係呢個，但係太高我就同人調咗，我就用呢個咯。跟住係呢個就係咁樣啦。其實個廚房咧係有少少細，如果7個人用嚟講，就係咁樣啦。跟住呢一格係我嘅，就糖、雞粉、碗碟砧板、蜜糖、老抽、生抽、油鹽、洗衣潔精、巴，麵包、毛巾，係啦。跟住咧，而家我哋就去我間房啦，希望冇人行出嚟。咁我間房咧就喺呢度，間就係我間房。跟住呢個係廁所嚟嘅，一陣間先睇啦。跟住我間房就係咁樣一眼睇晒啦。呢度可以有啲歐掛衫啦，跟住呢度有塊鏡啦，跟住嗰個景咧就係咁嘅。呢啲就係隔離鄰舍啦，有棵樹啦，跟住有盞燈啦，跟住呢個就係我張床啦，跟住呢啲就係我啲 cream 啦，跟住我啲書啦，我個風筒啦，我啲跳繩啦，我啲鞋袋啦，我啲鞋啦，跟住我衣櫃啦，跟住我啲大量嘅乾糧啦，跟住呢個我張台啦，跟住呢啲就係最近攞翻嚟嘅零食啦，跟住呢啲生果啦，跟住啲濕濕物同埋啲漱口水同埋啲罐頭湯，同埋啲麵、啲蛋、啲更多麵、更多通粉、啲 cereal 咁樣咯，係啦，就係咁樣。跟住呢個就係我嘅污衣袋，跟住呢個就我廁所啦，咁就係有啲毛巾喺度啦，跟住呢度就係沖涼嗰度就係咁樣嘅，跟住我啲沖涼液啦。跟住有個簾啦，跟住呢度就係茶嘅位同埋星盤咯，抹手布、垃圾桶，係啦，就係咁樣。大家好，今日係9月27號星期六，咁就啱啱完咗呢一個嘅 Welcome Week 啦。然之後我而家步出緊呢個學校嘅範圍啦，係啦，因為我而家要行落去City Centre 嗰度揾我個 friend，我哋都唔知會做咩，我都係周圍行下啫。但係我諗住慳乘車費，橫掂又唔落雨。但係今日天色麻麻，係不過唔緊要啦，冇落雨，行下咯，行半個鐘咯。而家開始計應該，跟住但係其實我唔識攞去睇 Google Map。跟住呢一條片咧，我就盡量回憶翻呢個星期發生咗啲咩事啦。因為我真係冇時間去影咯，今個星期。但係我都有影好少嘅片可以即係而家出翻嚟嘅。咁首先就係上個星期六我就搬咗入宿舍啦，跟住嗰日都冇乜特別啦，都係即係清潔下間房，執下間房，擺好啲嘢咁樣啦。跟住我哋記得嗰日係夜晚好似6、7點嘅時候，我就出咗去諗住食條蕉，但係咧有成4個 flatmate 都喺出面啦。跟住即係廚房嗰度佢有玩卡 game，跟住我就一齊玩，跟住玩下就另外一個 flatmate 出咗嚟咯，所以我就成日喺度玩咗陣卡 game 啦。
跟住就冇得瞓覺啦。跟住第二日已經星期日啦。跟住由於就太多事發生咗，所以我決定分幾個類別去講下而家暫時大學嘅生活。我哋而家就要行落山，但係一陣間咧上翻嚟，我應該會搭車，除非我仲有活力去行翻上嚟。OK， 咁我哋繼續講啦。首先第一個想講嘅嘢就係我啲 flatmate 啦。咁咧簡單啲嚟講，我嗰棟樓咧就有地下啦，跟住1樓啦、2樓啦同埋3樓嘅。咁我就係2樓啦，即係要上2層樓梯，但係就係尾二高嗰層啦。咁每一層樓咧就有2個 flat 嘅，咁所以成棟嘢咧就有8個 flat 啦應該。咁我就係第5個 flat 啦。然之後每一個 flat 入邊咧就係有7個人嘅，咁所以就係7個人一個廚房啦。我嗰棟樓就咁跟住就個廚房咧就係頭先影咗啦，就係其實有少少細，不過還可以，因為通常我見過最多人嘅一次都係廚房入邊同時間有3個人，但係唔係3個人都真係用緊個爐頭咯，所以冇乜問題嘅暫時都，跟住都還可以乾淨，因為我嗰間accommodation 咧 ，sorry 咁多車會唔會好嘈咧？唔緊要啦，我嗰個 accommodation 咧係安靜嘅，即係我自己揀嘅，因為即係純粹係即係日頭你唔使好安靜啦，但係純粹係夜晚10點之後你係 suppose 要安靜啲啊，但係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好安靜咯，即係有一條友佢講嘢比較大聲啦，但係其他人咧佢都係比較安靜嘅咯，即係性格上都比較安靜，所以我覺得幾好咯。跟住有一個人咧，佢就係一個西班牙嘅男仔嚟嘅，但係佢應該英國大嘅。跟住有一個女仔係英國 mix 唔知邊度，但係都非常之平靜。跟住3號房就係我啦，就係得我同埋嗰個係女仔，啲其他全部都係男仔嚟嘅。跟住4號房咧就係一個南非嘅，但係佢好似喺荷蘭大咁樣啦。跟住佢而家喺度讀書啊。跟住5號房就係英國人嚟嘅，6號房係威爾斯人嚟嘅，7號房就係印度，但係佢係喺威爾斯大嘅，所以都嗰個種族上都幾diverse 啦。但係都暫時全部都溝通到嘅，即係冇零爭執咯。暫時都即係純粹係。有時嗰個廚房呢啲瑕疵冇得挑剔嘅，我認為即係純粹係有啲可能嗰啲麵包碎咪算啦，咪自己掃咗咪算咯，即係無謂搞大佢，即係好小事啲其實都。但係最近我哋就嗰個爐頭就裂開咗啦，係所以就棘棘地咯。我而家成日要走去我 friend 嗰個 flat 嗰度煮餸啦，即係都好近對面啫。係啦 ，flat 尾咧就大概就係咁啦。呢個係元豪嘅風景，可以望到好遠嘅樹林，跟住冇啊，都係車路㗎咋。咁跟住咧就講下嗰啲 coursemate 啦。咁我暫時喺個 course 裏邊咧都係同一班朋友嘅啫，但係嗰班朋友大部分都係sorry 好嘈，大部分都係香港人嘅群組啦。咁但係呢個香港人群組入邊都有啲係中國人，但係佢哋係喺英國出世同埋長大咯。咁暫時我就喺呢個群組入邊啦。然之後跟住今個星期係即係嗰個department 嗰啲 talk 都係喺度講下嗰啲DBS check 啊，跟住你點樣？你上堂應該點樣啊？你應該點樣 take notes 啊？你應該用幾多時間喺學習上面啊？你點樣可以平衡你嘅學業同埋你啲課外活動啊？咁樣即係類似呢啲嘢啦，都有啲用嘅，我覺得，但係有少少沉悶咯。但係下個星期就開始教書，就應該會搞啲好難嘅嘢，不堪設想，係啦。咁除咗 department 嗰啲 talk 之外咧，就
仲有好多第二啲活動嘅，咁就例如佢有個 sports fair， 即係啲運動展覽，你可以睇下咩校隊啦。但係嗰個咧我就入唔到去，因為太多人逼太多人排隊，而且我冇嗰日係咁啱係唔係好啱，唔係好就時間，係入唔到去咯。跟住有啲可惜嘅，但係跟住仲有個係嗰啲 group 或者 society 嘅 fair 啦，咁。我嗰個反而容易啲去到，因為佢唔係一個室內嘅地方，所以唔使排隊，純粹係逼咯。跟住同埋就有一個係 Freshers Fair， 就係喺度俾你攞啲免費嘢，但係就都係入唔到去咯。除此之外，仲有啲即係運動可以俾你嘗試一下啦。咁就係我參加咗呢個羽毛球、排球同埋劍擊咯，我試咗。咁我就係羽毛球同排球，即係我都識嘅。咁所以去到都係好普通咁樣同啲人玩下。但係劍擊咧，我就真係未試過嘅。因為我琴日就試咗，跟住我今日全日我兩隻腳都勁痛咯。跟住我啲筋好痛啦，肌肉又好痛啦。跟住有優美嘅風景。完全係睇唔到嘅手機，但係都幾優美，用眼睇。跟住呢度就係暫時嘅景象。好啦，我哋繼續行落山啦。跟住嗰個劍擊咧，就係其實我覺得佢係幾好，即係佢熱身嘅環節，即係教下你啲腳法啊，跟住教下你即係應該點樣褪前褪後啊，跟住又即係俾你嘗試褪前褪後，同埋嗰啲咩弓步一嘅跨步咁樣啦，跟住。同埋就係，同埋佢最後有俾你着嗰啲裝備，同埋俾你攞住把劍，即係試下篤下嗰啲你啲朋友咯。我覺得幾好，即係同埋喺呢啲活動你可以識到下朋友，可能再擴展一下你嘅圈子咯，即係唔係淨係得 flatmate 嗰個圈子，同埋唔係真係 cosplay 個圈子，可能仲有其他嘅圈子發掘一下咯，係咯。跟住 club 即係 society 嗰啲，我就join 咗一個係主要咧係俾啲英國出世嘅中國人參加，但係英國出世嘅亞洲人都可以參加。咁當然我唔係啦，咁但係我都照去，因為我啲 friend 去，跟住我就跟埋去。其實我覺得琴日嗰個聚會氣氛幾好，係第一次聚會，即係都係識下朋友啊，然之後玩下遊戲咁。我覺得個氣氛係幾好，幾好玩。最緊要佢免費送維他奶，大佬維他奶好飲啊！跟住我仲參與呢個。馬來西亞、新加坡同埋 Brunei 個群組啦，因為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我要參加，純粹就係佢哋非常之熱情啦，喺 group fair 嗰日佢就拉咗我去參加，跟住我就講 OK，咁我參加。跟住有個香港人群組，咁應該都要參加下，唔係講好似唔好合群。跟住同埋有個藥劑嘅群組，我都參與下啦。之後運動方面，我睇下參唔參與排球同埋羽毛球咯，即係唔一定要入隊嘅，純粹玩下都好啊，係咯。我哋而家去到一笪草原，係跟住我哋繼續行落山啦。跟住而家就係即係通常就係10點15分開始有一堂啦，每日都係。跟住搞嗰下咧就放飯，可能放1個鐘到啦。跟住食 lunch 方面都非常之求其咯，係上個星期係因為我未有一個概念應該食啲乜嘢啦。跟住有時就會喺學校食啦，但係都要即係如果係我發現咗呢個 jacket potato 幾好，佢係1磅半就咁 jacket potato 加茄汁豆，但係你要加14蚊港幣，你先會有芝士，所以我要考慮下可唔可以自己自備芝士，跟住就係15蚊可以食個 jacket potato 勁正，我覺得即係非常之飽，跟住我又 OK 薯仔冇乜所謂嘅，跟住但係有啲可能嗰啲 mac and cheese 或者其他 pasta 嗰啲就會5萬蚊，我覺得少貴，因為佢份量唔係好勁啦，即係我都食得幾多嘢嘅，跟住係啦，咁所以我覺得 jacket potato 暫時係最好啦，咁同埋可以自備三文治，火腿芝士三文治，而家開始進行緊嘅呢個活動，跟住同埋之前即係再前嗰幾日，即係可能上個星期1、2、3嘅話就真係懟個蘋果，懟條蕉，懟一包餅就係咁樣咯，咁就有啲肚餓咯，食完都，所以就要不斷飲水塞飽。跟住夜晚煮嘅話，通常就係烚啲薯仔，跟住烚啲菜，跟住㧲啲鹽落去調下味，跟住想食就係咁啦。係非常之 hea 嘅，不過冇辦法啦。
我仲未得起心肝去認真處理，但係算啦，其實薯仔都 OK， 薯仔幾飽啊，幾好啊。跟住係啦，食就係咁樣啦。跟住返學都好近，因為我係住喺 campus 咁樣，即係非常之近啦。即係同埋我覺得我嗰度都幾 central， 都幾近所有嘅課室咯。一個地理位置係幾好咯。跟住你行出嚟2分鐘，又有個隱蔽嘅地方俾你跳繩啊！其實都唔係好隱蔽，其實有人經過都有少少老尷。不過如果自己唔尷尬啫，就係人哋啦，咁即係冇問題啦。跟住係咯，所以你行去嗰啲課室大概都係10分鐘乜都到噶啦，最多15分鐘。跟住我通常會即係我有個都係讀藥劑嘅朋友，佢係住我附近嘅。即係住我對面啦，跟住我哋就會一齊返學咯，即係住對面都一齊返學。呢件事有啲特別。跟住最後會分享嘅咧就係我上個星期日晚就去咗我人生嘅第一次嗰啲酒吧嘅活動啦。其實冇我想象中咁差，因為咧我成日覺得我係唔會中意㗎啦，即係我覺得好嘈啦，跟住其實我又唔係好飲啦，跟住即係我落到去都會好似格格不入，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咁啦。雖然係有啲咁嘅感覺嘅，上次落到去都，但係我覺得只要你同啲識嘅朋友一齊嘅話，就會冇咁怪咯。同埋你嗰啲朋友係都係同你差唔多，有啲格格不入先得咯。即係如果佢哋係蒲開嗰啲，就反而完全搞唔掂咯。應該會，就算如果你同佢哋一齊落去都，但我就係落去，跟住就入去啦，跟住就我飲咗我朋友嗰啲少少，我自己冇買咯。我下次應該可以自己買，我覺得我應該 OK， 我應該唔會醉咯。跟住係咯，跟住飲完，跟住就喺度。嗰啲音樂勁大聲，喺度摁下，跟住就走咯。喺嗰度留咗個零鐘度，跟住就走咯。但係我凌晨12點先搭巴士返學校咯，但係都遊車都還可以。啊，係啊，同埋有啲零碎嘅小事分享，就係琴日咧，我洗緊碗嘅時候啦，我個 flatmate 佢就無啦啦焗咗個蛋糕啦，即係嗰啲好普通雲呢拿原味嘅蛋糕啦。咁但係大學生嘅生活。喺你乜都冇嘅情況下，你食完個飯，梗係想食啲甜品㗎啦。咁跟住我就膽粗粗問佢，可唔可以俾啲嚟試下，好似好好食咁。跟住佢又肯喎，佢話佢咁大個，即係咁大個蛋糕，佢都食唔晒㗎啦。咁所以佢就非常之樂意咁樣分咗一塊俾我。佢仲要即係唔係切得勁細塊，佢都幾友善嘅份量咁樣，跟住俾我咯。跟住佢仲問：哎呀，你要唔要埋隻碟啊？我可以俾隻碟你嘅。我覺得幾好人喎。跟住今朝仲有半個蛋糕喺度啦。跟住佢寫張紙出嚟話咩？隨便攞啊咁樣。跟住哇，好正！跟住我又食多咗一塊咯。大家呢兩個男仔咧就係我 flatmate 嘅，佢哋頭先咧今朝落咗去攤買餸定唔知乜嘢啦，跟住我問佢做咩行翻上山啦，即係因為我 expect 佢哋係搭巴士噶嘛，跟住佢同我講佢 miss 咗班巴士，佢唔想等40分鐘，所以佢決定步行咯，係啦，跟住我哋就講咗幾句咁樣咯，都係咯，呢個就係暫時我哋嘅flatmate之間嘅關係，就係見到面會講兩句。都還可以嘅關係。唉，俾佢哋打亂咗，我都唔記得自己講到邊度。總之就係我今朝又食咗一塊佢啲蛋糕，真係幾好食。但係純粹係好普通嘅蛋糕，但係都覺得好好食。因為佢非常之慷慨咁樣俾蛋糕我哋食。跟住第二件事就係我入咗大學1個星期，我已經去咗篤波2次咯。其實我一開始我係完全唔識桌球，我完全唔知嗰啲規矩係咩啦，即係我唔知原來你碌咗粒白色波入坑之後，人哋係可以任意擺嗰粒白色波任何嘅位置，或者係唔知點樣，即係你入咗波之後，你嗰隊可以繼續再篤咁樣咯，定係唔知幾時你又可以篤2次，好複雜，我而家都唔係好識，但係我已經識多咗噶啦。其實都同埋我係一開始零技巧，雖然而家啲技巧都唔係好掂，但係進步緊咯，我覺得都 OK 好玩嘅，係一個可以一路玩一路 social 嘅活動咯，我覺得。